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有我 logo。4月8號星期二落個波馬，好，咁就呢個週中最重要噶啦，歐聯、歐霸、歐協，OK。咁啊，仲有少少其他嗰啲聯賽嘅，咁同埋有啲美洲嘅中北美洲杯嘅，但係我都係集中講翻歐聯啦。咁另外就今晚有一場波就唔係英冠嚟嘅，咁我就覺得可以諗下嘅，咁同大家分享埋係咁多嘅啫，5場波唔係好多。嗱，啱啱過去嘅星期五六日啦，成績普普通通啦，咁我唔想嘥時間講啦，因為我想擺多少少時間講歐聯。OK，同埋呢邊呢，我哋個盤呢，同埋馬會個盤呢，都變得幾犀利啊。OK，好，咁就拜仁慕尼黑就主場對住國際米蘭，最後8強啦，冇留力噶啦，全部都打真軍噶啦。不過2回合嘅，始終都仲係 OK。拜仁主場先嘅 OK，咁就馬會就由平半轉半一。我哋呢邊咧就讓半球嘅拜仁，拜仁其實就都幾多傷兵嘅，咁就但係主場對住國米，我覺得正路喺呢個主場拜仁有權贏波嘅，咁不過半一咧要平半就好買啲啦，咁就半一咧我就擔心少少，驚佢食唔晒個盤，因為我哋呢邊咧仲係半球嘅啫，如果半球咧就抵買啲，咁馬會冇半球啦，咁不過大家可以諗下買呢個主勝嘅，睇下主勝抵唔抵買先。主勝都有1.76嘅，如果大家不如驚半一食唔晒個盤嘅，買1.76咪當半球買咯。咁就我覺得始終歐聯都係主場比較着數啲嘅，有主場之利，因為作客嗰隊啦，呢場波就算輸或者唔輸得多已經 OK 嘅啦，起碼翻個主場仲可以再搏殺。不嬲咧踢呢啲咁嘅淘汰賽咧。都係第二個回合好睇啲嘅，因為第一個回合有咗比分，跟住睇到第二回合，大家就會因應住自己嗰個比數去踢啦。如果落後呢，其實仲好睇嘅，起碼你睇到下個回合嘅主場會唔使諗啦，開波就攻。如果和波呢，就最衰嘅，下個回合呢，就仲揼叉咁樣，驚輸咁啊，仲唔好睇。希望能夠開到紀錄啦，分到勝負啦，拜仁希望可以喺主場贏波咯。我始終都覺得啦，歐聯咧，某啲球隊咧真係會踢高啲嘅，咁拜仁始終都係歐聯嘅常客啦，咁我始終都覺得佢會高過國米啲啲嘅，有主場之利，所以我呢場波我都撐翻個拜仁慕尼黑。OK，我撐拜仁慕尼黑轉，我哋呢邊落飛，你哋都落飛，不過你哋轉埋盤添。OK，轉埋半一添。不過馬會因為冇半球，所以焗轉半一啦嚇。因為如果平半就撳到好低，我哋呢邊都半球低水啦。你哋如果撳到平半啊，更加低水啦。OK，拜仁慕尼黑啦，唔使諗啦。好，咁啊，跟住阿仙奴就對皇家馬德里，馬會咧就係平半波嚟嘅，我哋呢邊咧就半球波嚟嘅。阿仙奴讓半球嗱，感覺上好似話，咦，阿仙奴主場着數啲喎，但係我成日都係有個感覺就係皇家馬德里踢歐聯，你哋千祈無時無刻都唔能夠睇低呢隊波，好奇怪你即係一隊波能夠咁多屆歐聯都能夠踢到決賽，甚至攞杯或者踢到最後階段，一定有佢原因嘅。呢啲波咧真係踢到呢啲賽事咧，雖然聯賽佢上一場皇馬竟然可以輸俾對華倫西亞啦，咁再之前嗰場咧就西班牙杯又輸俾皇蘇啦，不過當然都晉級嘅，但係真係無時無刻你都唔可以睇低踢歐聯嘅皇家馬德里，我覺得阿仙奴，我覺得何能讓波呢？平手波我覺得合理啲嘅，即係讓波我真係覺得好擔心阿仙奴贏唔到，雖然我都好想阿仙奴贏波，我想嘅。始終有隊英超球隊入到最後嘅即係決賽總決賽啦，咁當然係好事啦。有隊英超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得翻阿仙奴有希望嘅啫，維拉好問嘅，咁即係但係我都係覺得你真係皇馬呢，你一踢到呢啲咁嘅歐聯呢啲淘汰賽呢，係會踢高啲嘅。我唔夠膽講呢場皇家馬德里作客贏到阿仙奴。但係我覺得真係唔輸俾你唔係一件出奇嘅事，加上其實你話阿仙奴好好咩？亦都唔係啊！你睇到佢上場領先咗愛華頓，都唔能夠再即係俾阿仙奴追和之後，都唔能夠已經擺晒啲強手出嚟㗎啦，已經唔係話流力㗎啦。薩卡仔啊、奧迪哥特啊，全部馬天尼尼啊，全部都喺下半場都換出嚟㗎啦，都追唔到或者唔能夠反擊。即係唔能夠再入多球贏波，我都唔覺得阿仙奴。可能你有覺得少少流力之嫌啦，但係
我睇落呢，我有睇一場波，我又唔覺得佢好流力，當然可能有少少流力啦。但係問題對住愛華頓啫，都好似冇乜把握可以贏波咁樣。對住皇馬，我覺得好問水，我只覺得呢場波好大機會和波，甚至冇皇馬可能偷埋個贏波都唔出奇，我覺得。所以呢場波我反其道而行，雖然我哋呢邊都落飛，由平半落到嚟半球，但係我都係信皇馬，真係唔好睇低呢隊波，千祈唔好睇低。OK。咁兩回合啦，呢場波就算皇馬輸都唔出奇，下個回合翻到去呢個班拿貝正路就贏緊嘅，但係唔輸就好啲㗎，係咪先？始終下個回合會好踢好多啦。OK，我都係撐翻皇家馬德里，冇計。OK， 好，跟住啦，巴塞隆拿對住多蒙特，咁啊馬會咧就由一球球半轉到球半兩球嘅，我哋呢邊咧就讓球半嘅。咁合理啊，合理啊！巴塞主場仲要對住跌咗鑊嘅多蒙特，其實今季嘅多蒙特真係幾跌鑊嘅，老實講。能夠嚟到呢個最後八強呢，我已經覺得多蒙特好叻仔㗎啦，已經啊。不過佢條線啊算走得幾好嘅，即係啲對手算係走得幾好啦，唔算好強咯。當然啦，多蒙特你都睇到㗎啦，其實佢都放棄咗個聯賽，擺咗心機喺呢個杯賽度㗎啦，歐聯呢度㗎啦。但係我覺得對住巴塞都凶多吉少啦，仲要作客。巴塞呢家有主場之利，踢咗呢場贏咗先㗎啦，唔理咁多，我覺得。咁去到作客多蒙特，就算贏唔到，唔輸亦都 OK 啦，晉級啦可以。所以我覺得呢場巴塞呢，我覺得會盡數啊。我覺得會盡數呢場波，因為攞多一兩球嘅箍筍波比較着數啲。依家球半兩，希望佢能夠贏得晒個盤咯。啊，希望佢能夠贏得晒個盤，甚至冇贏盤啦，起碼，因為都真係好驚佢贏一球嘅。但係正路就應該會點都搏多球噶啦，所以我都係覺得呢場波都要撐翻個上半巴塞噶啦，冇計啊。OK， 好，跟住啦，巴黎聖日門對住阿士東維拉就一球球半，我哋呢邊都係噶啦。巴黎聖日門就讓一球球半嘅，合理嘅，始終巴黎聖日門能夠淘汰呢個利物浦。咁講真，不過利物浦有少少跌鑊嘅，但係點樣都好啦，都叫做晉級啦。我覺得今年安力基執咗對巴黎聖日門之後呢，我覺得仲好過之前執得好咗。冇咗，雖然冇咗麥巴比，仲好，我覺得反而整體啲隊波咁就個個都識入波，我覺得幾好啊。前面嗰扎同埋後生啦，幾有活力隊波。嗱，維拉呢個叫做歐聯算係初哥啦，即係叫做唔係話好多歐聯作戰經驗啦。嚟到呢一刻，亦都已經係我覺得交晒貨噶啦。純粹係領隊嘅啫，我覺得係艾馬利嘅啫。咁就始終艾馬利都知啦，歐霸專家啦，杯賽專家啦，係會好啲嘅，有個杯賽專家喺手。嗱，呢場波好難撐維拉嘅，我自己覺得聖日門就有主場之利，呢場波都係有啲似巴塞咁嘅情況嘅，都係要盡數噶啦。驚就係驚在贏唔贏得晒一球球半個盤嘅啫。但係你叫我信維拉作客仲要去到巴黎聖日門，我覺得難踢啦。都係撐翻聖日門咯，希望佢能夠贏到個盤咯，希望佢能夠贏得晒個盤咯。我都驚佢小勝一球，因為其實維拉都幾守得㗎，你睇到維拉都 OK 嘅。如果以專心呢場波守死你聖日門，其實都可能有啲機會守得到嘅。但係冇啊，我都係撐翻聖日門咯，聖日門啦。OK， 好，咁啊，歐聯4場濕水，我中意拜仁慕尼黑讓半一，皇家馬德里受讓平半。就巴塞隆拿讓球半兩，同埋呢個巴黎聖日門讓一球球半嘅。好，另外有場英冠嘅球賽，咁啊一場嘅啫今晚，咁就布力般流浪對住石洲三，咁嗱平手波嚟嘅，我哋呢邊都係平手波嚟嘅。嗱呢場波點解我會提供呢？因為其實呢隊石洲三呢，近3場嘅作客波呢，2勝1和嘅，未輸過嘅。仲要贏2場嘅添，喂呢隊咁嘅布力般近3場主場輸2場和1場未贏過，竟然平手波。呢場波我覺得正路嚟講石洲三要讓波嘅，但係竟然都只不過開平手。我覺得可能呢場波大家有啲即係我哋歐洲呢邊都會覺得，咦布力般呢場波有機會能夠坐和望贏喎，我感覺係咁樣，所以我同大家好少提供英冠啦。但因為今晚波嘅唔多啦，得個幾場波。咁所以我呢場波我都提供個布力般流咯，俾大家可以攞嚟過下關，或者唔中意睇歐聯、唔中意買歐聯嘅，整呢場歐冠玩下咯，係咪英冠玩下咯嚇？OK， 好，咁啊係呢場嘅啫，英冠冇啦，咁啊其他波就留翻聽晚後晚再同大家講。咁就嗱我今日開始放大假，其實尋日開始放嘅，但係尋日因為
尋日我老婆都放假，所以尋日我哋就去咗購物啦嚇，咁啊冇時間。嗱，今日呢，依家我搞埋少少家務，整埋少少嘢，我睇下夜少少。依家好早啫，喺我呢邊時間都仲係7、8點嘅啫。咁就8點鐘到啦。咁我睇下應間我搞掂啲嘢之後，10點11點都冇所謂啊，香港時間。因為而家我哋轉咗夏令呢，我啲時間會好啲嘅。咁我依家搞掂好晒啲嘢。因為我今日有少少嘢要去律師樓搞，咁我搞掂少少嘢，我翻嚟睇下幾點。如果早嘅，我同大家開咪，OK。另外聽日就有跑馬地夜馬，咁我睇下聽晚時間點樣，OK 嘅話，我同大家一齊開 live 到下馬仔。呢排我得閒啲啦，可以 OK。我搞掂埋少少啲文件上啊、律師樓啊、嗰啲 finance 上嘅銀行嘅嘢，我搞掂好晒呢，我基本上我就可以全程得閒噶啦，同大家講下啲傾下偈啊、八卦下都可以嘅，講下啲八卦嘢。OK，好 ，anyway 祝大家運人多啲，咁啊睇下點樣，晏啲再見。OK，拜拜。